我覺得喺巴厘島咧都幾容易死嘅。住咗喺呢一度5個幾月，我已經感受過2次地震啦。你入境之後30日咧，你個電話就會被 block 噶啦。唔係講緊好多蚊啊、蟻啊、蜘蛛啊，真係有陣時你會朝頭早起身打開道門見到一條。Hello， 我係 Tomato Cherry， 我係一個住喺巴厘島嘅香港人。今日呢一個 video 就想同大家講下喺巴厘島生活嘅真相係點樣嘅。咁呢一個 video 咧，其實咧就主要係想準備俾一啲考慮緊或者有興趣搬嚟巴厘嘅朋友嘅。咁當然咧就係有辣有唔辣啦。咁我相信咧，你考慮得嚟巴厘生活嘅話咧，你應該睇過晒嗰啲陽光與海灘啊、好自由啊、慢活啊之類嘅資訊噶啦。咁所以今日呢一個 video 咧，我就會講咗啲辣嘢先嘅。Towards the end 咧，我就會補充翻一啲我自己個人好 appreciate 巴厘嘅地方啦。咁你哋就可以 take into account of 我今日分享嘅資料啦。去考慮一下究竟想唔想搬嚟巴厘島嘅。咁第一樣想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其實住巴厘島呢，真係非常非常之唔方便嘅。其實之前嘅 video 呢，都有同大家提過啦，就係呢，巴厘呢，其實係冇乜公共交通工具嘅。咁所以呢，其實你move around 啦，喺成個島入面呢，你都主要需要自己揸車啦。但係因為咧呢一度嘅交通嘅情況實在係太差啦，即係佢哋嘅 infrastructure 其實唔係太過 mature 啦。咁所以呢，其實係好多時都會有塞車嘅情況出現啊。基本上咧，你喺呢一個島生活咧，最方便嘅咧就係揸電單車啦。但係咧，如果你唔識揸或者唔敢揸嘅話咧，咁就冇辦法啦。你唯一嘅出路咧就係嗌一啲類似 Uber 嘅物體啦。咁呢一度咧就有 Grab 啦，或者 Gojek 啦，或者咧就係坐人哋嘅電單車尾啦。咁其實咧，我住咗喺呢一度5至6個月咧，我都冇揸過電單車啦，因為始終我覺得係對我嚟講太危險啦，我亦都唔敢揸啦。所以咧我就變得好依賴啦個人。同埋咧，因為咁啱我哋住嘅呢個 area 咧，唔係好近一啲遊客區啦，所以咧其實我哋呢一度係冇 Grab 或者 Gojek嘅。每一次出去咧，如果唔係我坐我老公嘅電單車尾嘅話咧，我都要嗌一架車啦，即係真係要 call 一個司機啊咁樣啦。咁價錢係相對比較貴嘅，行路咧都唔係一個 option 嚟嘅。坦白講，就算你喺遊客區比較上叫做繁榮少少嘅區域咧，其實都未必有呢一個行人路嘅。大部分嘅人咧，即使係過馬路咧，都會揸架電單車嘅。所以我覺得咧，如果你哋有諗過要嚟巴厘生活嘅話咧，呢一樣嘢係一樣都幾重要考慮嘅嘢咯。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其實買嘢都係非常之唔方便嘅，即係講緊可能係買一啲好簡單嘅嘢啦，垃圾桶啊，或者係波鞋啊、密實盒啊之類咁樣一啲日常生活會用到嘅嘢。除非你係住喺好多遊客或者係好多外國人住嘅區域啦，其實你都係要一係揸電單車出去一啲比較上繁華啲嘅區域啦。Otherwise 你就係可以網上買嘅都。咁網上咧，其實佢哋就會用一個 platform 叫做 Tokopedia 啦。Tokopedia 咧係類似 Amazon 或者淘寶嘅物體啦。成個 website 或者佢成個 app 咧都係印尼文嘅，所以如果你唔識印尼文嘅話，其實咧係有啲複雜嘅，即係你真係每一個字都要 Google Translate 咁樣啦。到你喺呢一個 Tokopedia 度買咗嘢之後咧，其實佢可能送貨咧都係 up to 可能10日至到2個禮拜咁樣啦。退貨咧亦都係非常之困難嘅。買 grocery 啦，即係去超市買餸啊方面咧，睇下你住邊啦，都係嗰句。如果你係住一啲比較上多遊客啦，或者係多外國人住嘅地方咧，咁都會有一啲鬼佬超市嘅，即係鬼佬超市嘅意思咧，係價錢咧係同我哋去City Super 啊比較上貴價少少嘅超市嘅價錢啦，但係咧佢嗰個 setting 咧係好似惠康咁樣嘅啫。咁如果唔係鬼佬超市嘅話咧，其實成個巴厘島咧都有一啲本地人去嘅超市嘅，可能佢係一間好似雜貨鋪咁樣啦，擺咗啲菜喺地下啊，但係咧係有好多昆蟲啊，有啲貓啊喺啲菜上面度瞓覺啊咁樣啦。買豆腐嘅話咧係用一個普通水桶咁樣裝住浸住啲豆腐啦，但係又唔係雪住，即係總言之嗰個感覺係唔係太衞生嘅。或者如果你話你想買肉咁樣咧，假設你想買雞咧，佢可能真係成隻生勾勾咁樣賣俾你咧，然後你要自己劏咁樣啦。咁所以其實係唔係太方便嘅，就好似我哋咁樣啦。其實我哋咧就住得比較偏遠少少啦，因為其實我同阿 Adri 都唔係太想喺一啲好多外國人住嘅地方住咁人煙稠密啦。基本上我哋真係要揸1個鐘頭嘅電單車先至可以去到呢一個最近嘅 supermarket。咁但係因為我哋揸電單車嘅關係啦，所以其實每一次咧我哋買到嘅嘢都係非常之少。但係當然啦，都係嗰句啦，睇下你住邊度啦。如果你係想方便啲咁，當然你可以住一啲比較上 busy 啲嘅 area 啦，例如係 Uluwatu 啊、Canggu 啊、Denpasar 近機場嘅 area 咧，相對嚟講佢係
係呢一個鬼佬超市嘅供應係多啲嘅。但係呢啲環境嘅話，就會相對比較上多交通擠塞嘅情況啊，人煙稠密咁樣咯。咁講起唔方便呢，就梗係要講埋呢一個 visa 嘅問題啦。咁都係嗰句啦，你住得喺人哋嘅國家呢，就一定係有辣有唔辣噶啦。visa 我覺得都係一個大家需要 consider 嘅嘢啦。其實印尼呢，就有好多唔同種類嘅 visa 俾外國人嘅。咁有1個月啊、2個月啊、6個月啊，甚至乎1年、2年、5年都有嘅。如果你揀一啲比較上長少少嘅 visa，咁當然嗰個 visa 就會比較上貴啦。所以大部分嘅人呢，嚟巴厘島或者係嚟印尼生活嘅話，除非你係好肯定自己會喺呢一度留一個好長嘅時間啦，即係可能多過1年嘅時間啦。Otherwise 咧，其實大部分嘅人咧都會揀一啲比較上 short term 少少嘅 visa 嘅。咁 short term 嘅話咧都有幾種嘅。咁最 common 嗰個咧就係 visa on arrival 啦。咁 visa on arrival 咧其實通常都係30日，然之後咧你可以再續多30日。咁 maximum 咧就係60日嘅。咁假設你係打算留多過30日嘅話啦，而你係揀呢一個 visa on arrival 嘅 arrangement 嘅話咧，咁其實咧喺未到30日之前咧，你就已經要喺網上申請續呢一個 visa 噶啦。咁你續咗呢一個 visa 之後咧，其實都未完嘅個 process， 你都要咧特登揸架車去呢一個 immigration office 嗰度啦，去影張相咁樣，咁先至叫做完晒成個 process 嘅。我試過一次咧，就係網上整完之後咧，冇去嗰個 immigration office 度影相啦。之後咧，我諗住飛走嘅時候咧，佢係唔俾我飛走，然後咧我係冇咗張機票啊，又要重新再買過啊，跟住總言之好多手續啦。咁所以咧，大家就要記住，如果要續呢一個 visa 嘅話，就真係要睇清楚續 visa 嘅條款啦，嗰啲細節全部都要睇啦，都唔好信我而家講嘅嘢啦，因為咧佢哋 immigration office 嘅一啲例咧成日都改嘅。我今日同你講嘅嘢咧，可能聽日已經唔生效噶啦，已經係有另外一 set of rules 噶啦。你如果係用呢一個 visa on arrival 咁樣咧嚟巴厘或者印尼嘅話咧，其實你 within 60日咧一定要離境，你先可以再喺呢一個印尼入面再逗留咁樣嘅。即係當然都係嗰句啦，你自己攞嚟噶啦，即係你住喺另外一個地方。咁但係咧巴厘咧，因為佢 infrastructure 實在太過唔 mature 嘅關係啦，所以咧其實都幾踢腳嘅。即係你每一次啦，你都要落去機場，然之後再搭架飛機啦。同埋我想講，其實巴厘啦或者印尼 in general 咧，都係比我哋想象中遠嘅。即係雖然係東南亞啦，但係我哋最近嘅地方係講緊新加坡啦。如果係翻香港嘅話，係講緊5個鐘嘅飛機旅程啦。所以其實你由香港5個鐘嘅話，你可以搭到好遠咯。所以其實你預咗，如果你揀呢一類型嘅 visa 嘅話咧，你都係每2個月咧，你就要安排一啲時間去離境啦。咁當然你都可以選擇去旅行啦，但係譬如你話你想去一去日本咁樣咧，其實都係比較上唔方便，即係你一定要轉機，講緊可能你係10個鐘先去到日本咁樣。咁所以 anyways 啊，即係呢啲都係要考慮嘅嘢啦。當然都有啲長少少嘅 visa， 都係短期嘅 visa 嚟嘅。咁就係譬如佢有一個好似唔知 C1 定 C2 嘅 visa 啦，就係6個月嘅 visa 嚟嘅。咁當然6個月嘅 visa 係會貴過2個月嘅 visa 啦。6個月嘅意思就係6個月之內你都唔需要離境，可以喺印尼入面逗留啦。但係假設你揀咗呢一個6個月嘅 visa， 但係第2個月突然間有啲事係要出國嘅話呢，咁你都可以出國嘅。但係你翻嚟嘅時候，你就唔可以繼續用呢一個 visa， 你要重新 apply 過一個新嘅 visa 噶啦。除咗 visa 之外，我覺得另外一樣好惡搞嘅嘢呢，就係如果你個手提電話係喺印尼境外買嘅話啦，而佢有價值即係市價啦嚇，超過500蚊美金嘅話呢，你係 suppose 要俾一個 mobile tax 嘅。咁個 mobile tax 我唔記得咗好似10% 定12% 啦，大家最好 check 一 check 官方嘅數字咧，因為佢成日都改嘅。咁如果你唔俾呢一個 mobile tax 嘅話呢，你入境之後30日呢，你個電話就會被 block 噶啦，即係你係唔會有任何嘅信號啦。你唯一可以做嘅嘢就係 connect to WiFi 啦，但係你唔會打到電話啦，亦都唔會有 data 嘅。因為你入境嘅時候啦，你嘅手提電話咧係自動聯繫住你個 passport 嘅，咁所以咧 immigration 咧係會知道你入境多過30日嘅。咁點樣可以解鎖呢？坦白講，我做過好多次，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嗰個 logistics 嘅。但係以我所知咧，就係如果你本身係用緊叫做電信商 A 嘅 SIM 卡嘅話，然後你俾人 block 咗嘅話咧，咁你就要買電信商 B 嘅 SIM 卡 unblock 你個電話啦。我都唔係好肯定其實，因為每一次咧你都係要特登揸架車去一個嗰啲
比較上簡陋嘅電信商嘅鋪頭啦，然之後咧有雞同鴨講咁樣啦，咁基本上你就話俾佢知你個電話俾人 block 咗，你個 SIM 卡俾人 block 咗咁樣啦，其實佢哋都知道係咩事噶啦，咁佢哋咧就會 offer 你一個 solution。咁當然啦，即係喺呢啲情況之下，因為你最想要嘅嘢就係 unblock 你個電話啊嘛，咁所以其實佢俾你嘅 plan 未必係最理想嘅 plan，但係你都要買嘅，因為你如果唔係嘅話就唔會有任何嘅 data， 唔會同人哋可以聯絡到啦。而我會話你喺巴厘島如果同人聯絡唔到嘅話，其實都幾濕滯嘅，因為你成日都揸電單車啦，成日都自己一個啦，你冇 internet 嘅話，其實你又唔知條路點行啦，仲有又會突然間落暴雨咁樣啦，所以其實你真係好需要長期都有一個 internet 嘅。呢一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唔方便嘅啦，除非你話你打算係留好耐嘅時間，你話咁我豪俾佢啦，我俾嗰10至12% 嘅 mobile tax 咁樣冇問題嘅。呢一個tax 咧，佢係基本上係 based on 你嗰個電話嘅市價，然之後乘翻10至12% 咁樣。我唔知道點俾咧，因為我冇俾過啦。但係就係都係一個 additional 嘅 cost， 即係 imagine that 你買咗最新嗰部 iPhone， 你已經攞咗好多錢出嚟啦，跟住你入到印尼境內，你仲要俾得10至12%，你先至可以 make sure 你個電話唔會刪去或之後俾人 block。我覺得都係大家要知道嘅嘢咯。跟住另外一樣嘢呢，就係其實呢，我覺得喺巴厘島呢都幾容易死嘅。我覺得呢，喺巴厘島呢係幾容易受傷啦，同埋幾容易患重病啦。咁喺之前嘅 video 呢都有大概提過嘅，就係呢，其實巴厘有好多一啲唔同嘅 illnesses 啦，有好多一啲bacteria 啊。For example 登革熱啦，印尼係全球登革熱數一數二嘅地方嚟嘅。我識過一啲人呢係可能感染過3至4次登革熱啦，住喺呢一度，其實都好難避免嘅。我覺得，因為當然你喺屋企可能會點蚊香啊，你會噴蚊噴水啊咁樣啦，但係即係點講呢？你係唔會知道幾時你會中招啦，咁所以都係好睇你自己個人嘅抵抗力啦。如果係譬如本身係有一啲隱疾啊，或者係可能一啲比較上vulnerable 嘅 group 啦，可能係比較上年紀大啊嘅話呢，咁當然佢哋嘅危險性係會高少少嘅。除此之外呢，就係有呢一個 Bali Belly 啦。Bali Belly 嘅意思就係你會可能食咗一啲唔乾淨嘅嘢啦，然之後會又屙又嘔啊咁樣。咁其實之前嘅 video 都有大概提過㗎啦，就係因為呢一度呢嘅水游水呢係唔飲得嘅。你有陣時你去一啲餐廳食飯呢，你真係唔知道佢哋啲食物係點樣處理啦，或者係佢哋有幾衞生啦。講真，我喺呢一度住咗5-6個月，其實我同我老公都係差唔多每個零2個月呢就會發生一次㗎啦，所以其實真係好 common 嘅。但係 Bali Belly 呢，其實我覺得都係相對比較 light 㗎啦已經，因為我哋有朋友呢試過中沙門氏菌，然之後感染咗傷寒啊，跟住係要住院啦，打點滴啊，打一啲 antibiotics 啊咁樣。我哋個朋友都住咗喺巴厘島，我諗5-6年嘅時間啦。你以為佢會有抗體啦，因為佢已經食咗呢一度嘅 diet 咁耐啦，但係其實係冇呢樣嘢嘅。甚至乎佢入院之後呢，佢都有問過醫生 OK， 我而家中咗一次傷寒啦，咁係咪代表我之後唔會中㗎啦？咁醫生都話其實係唔會嘅，你都係會繼續中嘅。咁所以都係飲食方面就係真係好需要小心咯。之前我老公有感染過肺炎啦喺呢一度，咁其實佢都差唔多死咁滯，即係佢嗰陣時都發燒發咗個幾禮拜啦。仲要就係其實唔係每一個區域都有醫院喺附近啦，所以其實病嘅話有陣時都幾麻煩嘅。即係我哋even 係買咗旅遊保啦，講緊佢中呢一個肺炎嘅時候咧，係有一日佢係需要自己揸1個鐘頭嘅電單車，淋住雨發住燒咁樣去呢一個醫院啦。因為我咁啱唔喺巴厘島啦，所以我都冇辦法陪佢啦。咁其實我哋之後都講翻話，哇，其實你嗰日可能會死咗都冇人知咯。坦白講，佢仲要唔知冇 internet，因為佢個 SIM 卡俾人 block 咗咁樣啦。咁所以即係各樣嘢都要好小心咯。講開呢一個揸電單車嘅問題呢，其實電單車嘅意外係真係會有，即係講緊呢一個係 common sense obviously。但係好多外國人嚟到巴厘島嘅時候，見到啲人咁奔放自如喺度揸呢個電單車呢，就覺得好似唔會有意外發生。咁的確呢，其實呢一度嘅人佢哋揸電單車或者 overall 揸車呢，佢哋都好慢嘅揸得，因為真係太塞車啦，所以你想行得快都唔得。但係始終因為你成個路面啦，都係嗰句，你可能有啲路係單線雙程行車咁樣啦，咁可能有陣時唔小心隔離個貨車掉到你咁樣呢，你就可能擦身少少係事少啦，或者係我有聽過有一啲朋友可能佢哋嘅一啲親戚呢係會完全昏迷咗2個禮拜都有嘅，咁所以呢樣嘢係
即係嗰個風險係存在咯。咁當然你話坐4個轆係最安全啦，但係at the same time係真係比較上慢咯。即係可能電單車1個鐘去到嘅車程，你搭4個轆嘅話，可能係要4個鐘咯。咁你自己取捨咯，呢樣嘢就。巴厘島咧，每一年大概10月至到4月左右啦，都係屬於雨季啦。咁其實咧，可能大家喺新聞都有留意到㗎啦，就係每一年雨季啦，喺東南亞唔同地方咧都會發生水浸啦。但係因為咧，巴厘島最近呢幾年咧，真係發展得太快啦，好多時一啲本身係農村嘅地方咧，突然間起晒樓啊，起咗好多 villa 啊、餐廳啊咁樣啦，咁就令到咧一落大雨嘅時候咧，啲雨水係揾唔到地方走啊，咁就搞到咧可能唔係落好大雨，但係水浸得好犀利啦。即係我哋住咗喺呢一度都唔係好耐嘅時間啦，但係都發生過一次好大型嘅水浸。而我記得嗰陣時我哋住緊嗰間屋嘅房東啦，佢屋企都失去咗幾個屋企人咁樣啦，所以其實呢樣嘢都係有危機喺度咯。尤其是係因為你經常都係揸電單車出去遊入嘅時候咧，你一落雨啦，落起嚟咧，其實係揸電單車都幾危險啊！即係唔係淨係講緊嗰啲落斜啊嘅情況啦。我哋試過喺Denpasar，which 係巴厘島嘅capital 啦，你可以話佢哋最大嘅 city 啦，入面咧可能係突然間揸架車落勁大雨啦，咁其實嗰度嘅 infrastructure 已經係算好嘅，即係嗰啲路已經係好闊啊咁樣啦。但係咧，其實係落咗半個鐘嘅暴雨咁樣啦，嗰啲水咧已經去到我差唔多膝頭哥啦。咁但係我哋又未去到目的地啦，然後我哋嗰日又冇帶雨褸啦，咁所以其實都冇辦法停落嚟啦。咁你就要喺啲雨水入面去揸你嘅電單車啦。但係嗰個路面仍然係有好多其他私家車啊、貨車咁樣同你一齊行，大家都係冇 break 咁樣行啦。所以其實我覺得而家諗翻，我都覺得係幾危險咯。仲有咧，我住咗喺呢一度5個幾月啦，5-6個月左右啦。我已經感受過2次地震啦。好彩係嗰個級數都唔係太高啦，但係你係唔會知道幾時有級數高嘅地震㗎嘛。仲有咧，發生緊地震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唔知道佢會唔會再嚴重啲啦，亦都唔知道佢會 last 幾耐啦。你又唔知道自己住緊嗰間屋嗰個結構係咪穩陣啦，所以係幾驚險咯。我會話，仲有巴厘島咧，真係有好多蛇蟲鼠蟻啦，唔係講緊好多蚊啊、蟻啊、蜘蛛啊、毛蟲啊，呢啲都係小事啦。真係有陣時你會朝頭早起身打開道門，見到一條大蟒蛇喺你屋企啦，或者係我哋成日屋企會有啲壁虎啦，壁虎係講緊咁大條，好似成條魚咁樣，即係成條沙甸咁樣啊，或者係蜥蜴啦，蜥蜴係海量咁多嘅。我哋啱啱嚟到巴厘住嗰間屋啦，係講緊可能有30幾40隻蜥蜴喺我哋屋企一齊同住啦，又有壁虎啦，又有好多其他嘢啦，仲有就係甲拐啦，即係一啲啡色嘅青蛙啦。其實佢哋又唔恐怖嘅，但係真係個量係好多嘅。有陣時你喺條街度行咧，都會見到佢哋經過啊，或者甚至乎俾啲車扁咗咁樣啦。我記得以前我哋住嗰度咧，係尤其是夜晚咧，打開道門咧，諗住出街嘅時候咧，可能會見到7至8隻甲拐啦喺度開業主大會咁樣啦。我試過喺屋企見過有蟹添，我真係好搞笑呢件事。可能有3-4隻蟹咁樣啦，因為我哋住得比較近海啦，所以咧可能就唔小心走咗入嚟我哋屋企嗰個叫做 patio 咁樣咯。當然佢哋係冇殺傷力㗎啦，但係如果你哋話係好驚呢一啲咁樣嘅蛇蟲鼠蟻啊，呢啲咁樣嘅動物嘅話咧，其實呢樣嘢都係要考慮咯。其實我覺得喺巴厘生活咧都幾污糟嘅。其實呢一個污糟咧係我覺得好多唔同嘅層面都可以睇到出嚟嘅。即係譬如啦，你屋企嘅清潔咁樣啦，咁其實好多時咧你喺巴厘島咧度租一啲 villa 咧，佢哋都會包埋你清潔嘅 service 嘅。咁有陣時係1個禮拜1次啊、2次啊、3次咁樣啦 ，depends on 你嗰個 villa 同埋你嗰個 contract 啦。但係咧呢度嘅人咧，其實佢哋嘅整潔嘅程度咧，真係好難同我哋喺香港啊，或者係我喺歐洲住啊嘅程度比美咯。坦白講，即係塵咧係唔會抹啦，即係可能求其揾個掃下佢咁樣啦，即係叫做雞毛掃都唔係嘅，即係可能係自家製嘅幾條竹咁樣黐埋一齊咁樣就喺度掃啦。地咧基本上咧係差唔多唔會抹，如果會抹地嘅話咧，通常咧都係用清水抹地嘅啫。咁所以其實乾淨極都好有限啦。仲有就係因為巴厘咧大部分嘅時間都係非常非常之潮濕啦，所以好多時咧可能譬如佢哋啲洗手間咧，佢閂咗門閂咗窗太耐嘅話咧，係會有陣味啊，同埋啲嘢係好容易生鏽啊咁樣嘅。咁除咗屋企嘅 level 之外咧，因為我哋大部分嘅時間 move around 咧都係揸電單車啦。咁其實揸電單車咧，你就算包到冚晒啦，即係戴埋口罩啊，戴埋呢一個頭盔啊咁樣咧，你都係會成身都係塵嘅。我成日有陣時咧會搭完1個鐘嘅
電單車啦 ，which is 其實都唔係太長嘅時間啦，有陣時1個鐘先去到一間超市咁樣啦。去到咧係成塊面都黑掹掹咁樣啦，污糟邋遢咁樣啦，就好似黑衣妹咁樣啦。然之後咧啲衫又係勁污糟啦，除咗整污糟之外啦，其實有陣時你揸電單車少不免係會勾爛到你啲衫啊，甚至乎其實你住一啲 villa 咧，好多時都未必有洗衣機啦，咁你就要逼住攞啲衫去 laundry 度洗啦。咁其實去 laundry 度洗衫咧係好方便同埋好平嘅，但係佢哋用嘅一啲洗衣液可能係啲好勁嘅洗衣液咧，係洗幾次就會歪咁樣噶啦。仲有咧，因為都係嗰句啦，太潮濕嘅關係咧，有陣時一啲衫擺咗喺度或者係袋啊嗰啲咧，你擺得耐咗咧，佢都會發毛發霉咁樣啦。咁所以都係嗰句啦，如果打算嚟巴黎生活或者嚟巴黎玩嘅話咧，其實都唔好帶啲太靚嘅嘢啦，因為其實真係好容易污糟或者好容易爛咯。我知道好多人咧都話啊，可以嚟巴黎啊或者印尼啊呢啲咁樣嘅地方，可以感受一下生活啊、慢活啊，可以做一啲 reflection 啊咁樣啦。Part of it is true， 但係咧我喺呢一度住咗一段時間咧，就發現其實咧慢活係逼出嚟嘅。其實主要有2個原因嘅，一個咧就係因為咧塞車嘅情況真係太犀利啦。假設你約人喺一個 coffee shop 咁樣啦，當你約12點咁樣先算啦，可能平時嘅車程咧 according to Google Map 咧係1個鐘咁樣啦，但係咧如果佢一塞車啦，尤其是係你喺一啲好多外國人住嘅地方啦，例如係 Canggu 啊、Umalas 啊、Kerobokan 啊呢一啲 areas 嘅話咧，其實一塞車咧或者一有交通意外咧，其實你真係企咗喺度，乜嘢都做唔到，可能1個鐘嘅車程會變咗3個鐘嘅車程咁樣啦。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呢一度嘅天氣真係好難預測啦。其實呢一度根本你就唔需要睇呢一個 weather forecast 嘅，因為係唔準嘅。可能朝頭早咧係天朗氣清咁樣啦，但係咧突然間會暴雨咁樣落啦，咁你又唔知佢會落幾耐啦，可能係落半個鐘又好，或者1個鐘2個鐘，你都唔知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因為你大部分嘅時間都係揸電單車，所以咧一落雨咧都係幾危險嘅，即係你都要可能揾個瓦遮頭停一停咁樣啦，所以令到你其實每一日你都唔可以 plan 太多嘢，亦都唔可以好實咁樣同人講話啊，我10點鐘咧就會做乜，11點就會做乜，12點就會做乜，係唔會發生嘅，係唔會發生到啊！我哋試過一次咧係唔記得咗好似約咗人食飯咁樣啦，但係去食飯嗰個地方咧一定要經過一條河嘅，但係之前嗰一日咧係落雨落得太犀利啦，所以咧嗰條河咧係泛濫咗啦，而我哋過唔到條河啦，咁你過唔到條河你就企咗喺度咯，即係你就 GG 咯，即係冇其他嘢可以做到，即係你就冇辦法可以應腳咯。所以其實喺巴黎住你都係需要幾有彈性咯，即係除咗你自己對你嘅 schedule 幾有彈性之外，就係你都要幾寬容咯，即係可能其他人都未必會 make 到嗰個 schedule 咁樣咯。去到第6個 point 咧，就係我發現啦，其實雖然咧近年嚟啦，尤其是喺 COVID 之後咧，係有好多外國人嚟巴厘島度投資啦。其實照道理呢一啲資金啦，係會令到嗰個當地嘅經濟越嚟越好啦，嗰個社區啊越嚟越好啦，一啲當地人嘅生活可以改善啦。但係可能係因為個島發展得太快嘅關係咧，所以有好多嘢都係未 catch up 到嗰個發展嘅進度啊！即係譬如好似頭先講過啦，就係因為咧啲樓起得太過密密麻麻，但係又冇一個好好嘅 planning 嘅時候咧，就搞到可能一落雨啦就會水浸啊咁樣啦，或者係其實好多當地人啊，佢哋維生嘅嘢就係種米咁樣啦，但係當啲米田賣咗俾啲外國人去起 villa 啊、起 resort 啊嘅時候啦，咁當然你話我哋係起咗一啲 resort 出嚟係可以製造一啲新嘅工種嘅，但係有好多人可能根本佢哋又唔識講英文啦，然後佢成世人全家淨識做嗰樣嘢就係種米嘅時候，咁你就令到呢啲人失去咗一啲工作嘅機會咯。另外可能監管亦都唔係做得咁好啦，所以可能有啲外國人嚟起嘅 villa 啊或者 resort 啦，佢哋係嗰個成個 management 咧係唔係做得好環保嘅？即係 for example， 可能佢啲污水係直接排落條河度咁樣，咁嗰條河其實都有其他嘅生物喺度啦，或者係會影響到其他嘅 household 啦。咁但係呢一啲方面其實係冇乜點監管嘅。仲有好多外國人咧嚟到巴厘島開嘅業務咧，都係俾翻外國人享用嘅，即係可能係一啲遊客啊，或者係喺呢一度住嘅外國人啦。嗰個價錢根本 local 係唔會 afford 得起嘅，咁就搞到成個巴厘島嘅貧富懸殊越嚟越嚴
重咯。然後你試想象下，可能你住喺一個好寧靜嘅村落，無啦啦有個外國人嚟買咗你屋企附近嗰笪地，跟住起咗一個 disco， 啲 music 係去到夜晚3-4點都仲喺度響緊嘅時候，咁你都係好無奈咯，即係你冇辦法可以改變呢一個事實啦。如果真係影響到你嘅話，你唯有係搬走咁樣咯。我自己個人覺得有啲唔好意思嘅，即係作為一個嚟咗呢一度生活一段時間嘅外國人，又侵佔咗人哋嘅地方啦，又令到人哋冇咗佢哋本身有嘅寧靜啦，仲要逼人哋去講英文去迎合我哋呢一啲外國人啦，成個感覺就係好有 colonization 2.0咁樣啦。我覺得應該有啲人係好 enjoy 呢一種生活嘅，但係我同我老公都覺得其實係成件事都好 artificial 咯。如果你聽咗我講咁多嘢之後，都係打算嚟巴厘島度試一試生活嘅話呢，咁我會 recommend 大家去揾咗一份可以 work from home 嘅工，即係可以 work remotely 嘅工啦，或者呢係諗定究竟自己係想做一個乜嘢生意嘅。點解我咁講呢？就係因為喺巴厘島呢，基本上係非常非常之難揾工嘅。首先講下你個 visa 先啦。如果你係 on tourist visa 嘅話呢，其實你係唔 suppose 做嘢嘅。如果你偷偷地做嘢嘅話呢，其實真係會有機會俾人發現，然之後呢係會罰你好多錢啦。嗰個 amount 就好難講嘅，因為好 depends on 你做嗰樣嘢啦，同埋你嗰陣時佢想罰你幾多錢啦。Immigration 呢係好鼓勵一啲 local 去報存嘅。如果你可能搭下的士，人哋問你你嚟巴厘島做咩㗎？跟住你話我諗住嚟做喺一啲攝影啦，我諗住接一啲攝影嘅 project 啊，影下啲 model 啊咁樣啦。可能第二日咧嗰個的士司機咧就會去報串嚟㗎啦，因為咧其實佢哋當地人咧去報串一啲喺巴黎或者係喺印尼度做黑工嘅外國人咧係會有一個 reward 嘅。咁除咗 visa 嘅問題之外咧，就係坦白講，你嚟到呢個巴厘島，假設你真係需要揾份工嘅話，most likely 你都係會想打呢一個外國人嘅工啦。點解咧？就係因為 local 嘅人工咧真係偏低嘅，即係講緊可能係大概200至300蚊美金左右一個月啦。如果你話你想嚟嘆世界，你想嚟曬下太陽啊，住下啲好靚嘅 villa 嘅話咧，用呢個人工真係冇可能嘅。咁所以咧 local 嘅公司咧就唔使諗啦，係咪先？如果係 foreigners 嘅話咧，其實佢哋可能本身自己已經有一個好完善嘅 set up 啦，或者可能佢哋自己都係 one man band 或者係一個好細嘅團隊啦。同埋講真，如果你係有一啲特別技能，例如係你係一個 web developer 啊，你寫啲曲好叻啊咁樣啦，講真，你可能自己幫自己打工會仲好過幫人哋打工咯，除非你話你係拎住一沓好大沓嘅錢嚟到巴黎諗住搣到過世啦。如果唔係，你都係要考慮呢一個 income 嘅問題咯。話唔經唔覺呢，原來我已經講咗好多個巴黎生活嘅缺點啦。但係坦白講啦，其實巴黎呢一個地方呢，都係一個好靚好舒服嘅地方嚟嘅。喺呢度住咗5-6個月呢，我一啲都唔後悔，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咁首先呢，就一定要講下佢嘅 scenery 啦，對好多人嚟講都係一個烏托邦啦。咁點解呢？就係因為佢真係有啲好靚嘅自然景色啦，例如係海灘啦，或者係waterfall 啊，一啲山啊湖啊咁樣啦，呢度真係應有盡有嘅。如果你中意 party 嘅話呢，其實巴黎某一啲地區啦，有可能成個亞洲數一數二嘅 party zone 嘅。詳情呢就可以睇翻我另外一個 video 啦。咁喺呢個 video 入面呢，我就會講多少少喺巴厘島度有啲咩玩嘅。咁消費方面呢，其實 in general 都好平啦，即係 depends on 係啲乜嘢啦。如果你食嘢啊住啊，其實都好平嘅。如果係買嘢呢，我就覺得係偏貴嘅。咁但係總括嚟講咧，其實喺呢一度你可以用好少錢就可以住到好似大爺咁樣啦。另外就係如果你係自己搞生意啊，或者係想有一個好 international 嘅叫做 environment 嘅話咧，其實巴厘島係好正嘅，因為呢一度咧真係有一啲來自世界各地好 aspire 去live a different life 嘅人啦，咁所以咧，其實你喺巴厘島度生活咧，係可以揾到一啲好好嘅 network 嘅，即係可能係喺 over 一個 party 或者 over 一個 dinner 嘅時候，你會識到一個好出名嘅作家，或者係可能 AI 世界入面一個好名列前茅嘅一個 entrepreneur 咁樣都會有嘅。所以如果你係想有一啲咁樣嘅 international network 嘅話咧，其實巴厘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嚟嘅。仲有呢度咧，真係好多 wildlife 啦，即係譬如你就咁望出去啦，其實都係有好多綠色啊，好多動物啊，牛啊。鴨啊、雞啊，都係喺條街度周圍走咁樣啦。咁其實對我一個 city girl 嚟講呢，其實都係一個好唔同嘅體驗嚟嘅。即係你係會慢慢真係放慢腳步去留意一啲平時你唔會留意到嘅嘢啦。仲有就係你會多咗好多時間俾自己，因為頭先講過咧，就係基本上咧 time management 咧喺呢一個島上面咧係好難可以 achieve 到嘅。咁但係 flip side of it 咧就係你喺呢一度你就唔需要翻一個9至5嘅 schedule 啦，你可以自己去編排你嘅時間啦，你亦都會留多好多時間俾自
自己去做一啲沉思啊，做一啲 invest 喺自己身上嘅嘢啦，例如係 yoga 啊或者 meditation 啊咁樣啦。講開 yoga 咧，巴厘都係除咗印度之後啦，叫做最好嘅一個 yoga scene 嚟嘅，即係基本上如果你喺呢一度，你想揾一啲志同道合嘅人啊，你想去improve 你嘅 skills 啊，你想成為一個瑜伽老師啊 which 你可以睇翻呢個 video 就係我之前喺巴厘島度參加瑜伽老師訓練課程嘅details 啦，或者係譬如一啲其他嘅活動，例如係 cacao ceremony 啊，即係大家拎住杯熱朱古力一齊喺度浮白嘅活動啦。咁所以如果你係 into yoga 嘅話啦，都係應有盡有嘅喺巴厘島上面。咁以上呢，就係 overall 我覺得喺巴厘島生活嘅真相啦，希望可以幫到一啲考慮緊或者有興趣搬嚟巴厘島嘅朋友啦。雖然喺呢一個 video 入面呢，我就用咗好多時間去講巴厘島生活嘅不是啦，但係我覺得我同我老公都係好 appreciate 我哋喺巴厘島呢5-6個月嘅生活啦，亦都係喺呢一個過程入面呢，其實係學習咗好多關於自己嘅嘢啦，同埋我哋兩個人嘅相處啊，生活上嘅一啲細節啊咁樣嘅。所以如果大家想試下嚟巴厘島生活啊，或者係嚟闖一闖嘅話呢，我都係非常之 recommend 嘅。好啦，今日嘅時間就嚟到呢一度啦，我哋翻西班牙再見啦，拜拜。